夜晚瞓得麻麻啊，係咪飲10杯咖啡都唔等使呢？圓肉蓮子豬心湯啊，有冇用啊？啲豬心想洗得乾淨，一啲都唔腥啊！嗱，呢個洗米水就係關鍵啦。舊陣時老一輩啲方法真係好好用噶。今日賣魚佬留到個豬心俾我，將佢一開死，用啲洗米水先浸住佢，再準備啲江西嘅白蓮子、龍牙百合、高州嘅靚圓肉、雲南嘅茯苓卷、大大粒嘅新疆紅棗，冚唪唥都係我哋豬心中意嘅嘢。特別係嗰個蓮子啊，有好多蛋白質同埋微量元素喎，個皮仔同埋兩嚿豬腰都好中意噶。嗱，最好揀到啲江西產嘅烏嘴蓮，街市見到白雪雪嗰啲呢，大多數都係浸過藥水再去皮嘅，浸走晒啲好嘢不但止食起身仲會發酸噶。要揀呢就揀呢啲手工剝皮嘅烏嘴蓮，佢個特點呢就係呢個嘴烏烏地噶吓，曬得夠乾嗰啲佢敲落去咔咔響噶。嗱，佢底部仲有個窿吓，你唔好以為佢係松窿其實佢係手工去心嘅窿嚟噶。煲出嚟呢，清甜又粉糯噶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呢，煲翻個蓮子百合紅豆沙蓮子百合煲豬骨喂，真係正到咩咁啊！仲有好多街坊問我點解我哋啲百合直接擺落去煲都唔酸嘅？嗱，如果冇做過花神嘅靚百合你點樣煲佢都唔會酸噶。佢嘅缺點呢，就係要放冰箱保存，如果唔係好容易生蟲噶。你睇下米黃色夠厚肉，彎彎地好似隻月牙咁，呢啲呢，就係專業用嘅龍牙百合啦。嗱，茯苓呢，最好揀到啲冷凍切片嘅茯苓卷，唔單止保留晒大部分啲好嘢，仲好容易煲出味噶。最關鍵呢，就係呢個豬心嘅處理啦吓，睇清楚啦，如果處理得唔好腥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啊！啱啱浸咗10分鐘嘅豬心呢，你睇下啲邋遢嘢都出嚟啦。我哋將入邊嗰啲筋膜同埋血塊搣乾淨佢，將佢切成細細嚿，再反覆洗佢2、3次。呢種方法只有我哋啲老嘢先知㗎咋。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凍水落飛飛水，撈起去，用凍水沖乾淨面頭嗰啲浮沫，咁樣整出嚟嘅豬心一啲腥味你都揾唔到啊！水滾啦，我哋將豬心同埋所有嘅材料擺晒落去一齊煲，大火先將佢煲開，再轉文火1個鐘咁就 OK 啦。嗱，湯就煲好啦，成個湯金黃色噶，哇，飲落去真係甜到入心啊！仲有嗰個豬心食落去爽爽脆脆，真係好鬼正啊！嗰啲蓮子同埋百合粉粉糯糯，記得食埋佢啊！尤其呢，諗得嘢多，一攤落床眯埋眼，好似放電影咁。八姑，呢個視頻你收藏咗未啊？關注八姑，日日有靚湯。